熱情就算枉費，友情同樣美麗，恨愁用歌聲代替。校長你好，你好，你好，同大家打個招呼先。澳門嘅朋友你哋好嗎？哇！無論你係由邊一個城市嚟，我都喺度同大家再講一聲，多謝你哋。大個仔，跟咗你咁多年，冇，喂，原來你亦都40年咯。係，咁有咩搞作先？我哋開始咗40週年巡迴演唱啦。